呢度係上下九步行街，就喺呢度新開咗一間69.91位現切牛肉海鮮燒烤自助，終於唔使去到九經咁遠，就喺老城區就可以食到低價得嚟又硬淨嘅自助啦。喂，60幾蚊位啊，真係新鮮現切嘅牛肉嚟㗎！你有冇食過呢個價位係有新鮮現切嘅牛肉先？仲要喺上下九喎。雪花吊龍肥拼紋路肉質對比起價錢嚟講，真係無可挑剔。按照呢種品質，出面起碼要20-30一盤，攞一輪就可以講收工啦。點知佢仲有鮑魚、生蠔幾款新鮮貝類，同埋其他冰鎮小海鮮，仲有足足2季嘅火鍋分數配菜。呢邊仲有各種燒烤、小烤串、三冇同款嘅甜品啦，熟食、壽司、炸物、嘢飲。除咗鍋底係要另外加收之外，其他所有嘢都係一價全包。你哋就幫我睇下60幾蚊位呢度回本未？離晒譜嘅，幾廿蚊啊，可以食到咁樣肉質嘅牛肉喎！啲牛肉係爽口彈牙啦，仲帶奶香噶，一陣就要去攞多10碟8碟。嗱，呢個價位講真，宵夜嘅時候我叫個麻辣燙都係差唔多咁嘅啫。位置就喺下九路45號蓮香樓隔離嗰堂樓梯上嚟3樓就係啦。嚟緊週末就過去食懵佢啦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